不如坦白啲講，其實我哋冇人真正睇透晒所有嘢。我哋都係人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陰影，而我哋行緊嘅呢個世界，有時真係會令人覺得好黑暗，好容易會覺得呢種沉重感好似係人生必然要承受嘅一部分咁。但係喺約翰福音1章5節入面有一句說話，經文係咁講：光照在黑暗裏，黑暗卻沒有勝過光。呢件事唔係在於我哋完唔完美，而係在於一個事實，嗰份光係根本唔會熄滅嘅。向住呢份光去努力，並唔係要證明自己叻過人，而係純粹拒絕被陰影去定義我哋。我哋係有缺點，亦會面對好真實嘅阻力，但呢啲都改變唔到一個事實，就係嗰份光依然喺度守護住我哋。對於前面嘅路，我冇嘢好驚，唔係因為我刀槍不入，而係因為我跟隨住嘅嗰份光係無堅不摧嘅。繼續前行，繼續成長。